我哋呢一日就嚟咗紫蘭軒試下佢哋嘅早茶。呢排嘅天氣都好反覆，3月中仲落緊雪。紫蘭軒嘅早茶係逢星期一至日都有嘅，大中小點就係一律5蚊。不過要留意嘅呢，就係佢哋係10點55分之前就要落單㗎喇。酒樓個廳都好大，所以應該都唔使等位嘅。如果係星期一至五10點56分之後入單呢，就會係大中小點一律5個8。如果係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過咗早茶之後呢，就一律係正價嘅。同埋要留意佢哋淨係收現金。既然我哋係早茶時段嚟，就睇下有啲咩大點可以揀啊！佢哋都有好多大中小點嘅選擇，都唔算有好多特點嘅。呢度就有啲粥粉麵飯類，不過我哋而家係早茶時段，所以都係主力食返點心啦。呢個皮蛋瘦肉粥都幾大碗，又夠晒粥料，個粥又煲得好綿同埋好入味。而家早茶即係5蚊，咁啊真係超級抵啦！除咗皮蛋瘦肉粥，佢仲有柴魚花生粥同埋粟米南瓜粥，都係點心價。呢度嘅天下第一包同出邊嘅做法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出邊好似個菠蘿包咁，裏邊就有啲叉燒做個餡。不過佢外邊嗰層酥皮個色就好似淡咗啲，而佢裏邊個餡呢，就淨係得叉燒嘅啫，冇菠蘿粒嘅。佢呢度個蝦餃都算晶瑩通透，個餡都係全部蝦嚟嘅，正正常常冇投訴。我哋今次就試下佢呢個刮刮腸，佢係用咗瘦肉同埋芫茜，所以都幾香，同埋嗰個腸粉都好滑。呢個鮮蝦紫菜卷有3條，切咗做6件。呢個煎得好脆口，又有啲紫菜嘅香味，裏邊嘅蝦又夠多同彈牙。佢個皮好脆，但係好薄嘅。記住點埋啲沙律醬就更好食。呢個點心都係唔錯。紫蘭軒咧就有一個特別嘅點心咧，其他啲酒樓就少見啲，就係我而家見到送埋去嘅西米布甸啦。因為西米布甸咧，咁做嘅過程可能少少複雜，咁啊所以唔係好多酒樓中意嘥啲時間做。仲有喎，牛柏葉咧，其實喺好多酒樓咧都 XL 噶，咁啊而家呢間佢都仲係做 L， 所以我哋今日呢個早茶就可以點埋呢一個。喺點心紙上面咧，我哋仲發現咗一個大點咧，就係上湯野生菌素腰。咁樣咧就原來出咗嚟咧係一個好似湯咁嘅形狀啦。咁佢裏邊咧都幾豐富喎，好似。咁樣咧有呢個菇啦、素腰啦，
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素腰好好食，因為咧佢爽爽脆脆咁樣啦，即係佢又界開佢啦，扮真正嗰啲豬腰啦咁，但係佢爽啊嘛，咁而且佢係素食嘅嘢嚟啊，啱啲素食朋友啊！我哋仲發現佢個湯裏邊竟然有乾瑤柱添啊！呢個牛柏葉我覺得係比平時更大碟嘅，同埋佢都炆得好腍，同埋切得比較細嚿，所以唔難咬。呢一味就有3大個包，好似平時食生煎包咁。佢裏邊就係用咗黑椒牛柳做個餡嘅，我覺得佢啲黑椒就比較多，所以食落就有啲辣。而家就係輪到食我最期待甜品嘅時候啦！呢個西米布甸頭先都講過，唔係度度有得食，所以如果我喺酒樓見到嘅話，都一定會點嘅。佢個皮焗到有少少燶燶地，所以好香。裏邊嘅奶味同雞蛋味都好香，佢又唔係好甜嘅，所以啱啱好。佢裏邊就用咗白蓮蓉做餡，好好味。呢個係必食嘅。我埋單嘅時候冇睇清楚張單，我而家睇返先發現佢除咗計咗我哋叫嘅5蚊特價點心，最後仲加咗一樣7個9毫9嘅廚房飛盤。呢個我就唔清楚係咩嚟㗎，因為我哋冇叫到，所以應該係計多咗啦。不過如果睇返佢哋嘅點心全部都係5蚊嘅話，都真係幾抵食。同埋要留意佢哋張單係已經計咗12%嘅服務費。佢另外仲有啲午市特價點心套餐，有興趣可以參考下。佢仲寫住如果係用現金嘅話，就會有額外嘅85折優惠。